係嚟自佛教沈香林紀念中學嘅何家琪老師啦。咁我係負責去教 ICT 啦，同埋學校一啲 STEM 嘅發展嘅。咁我哋今日就介紹一下一個校本嘅課程，叫同創共學。咁咧就透過生成式嘅 AI 咧，提升學生嘅解難能力。咁睇翻科技教育學習領域課程指引裏邊咧，其實我哋呢一個範疇咧，最主要就係提供一個情景俾學生去應用佢哋喺中文、英文科學習到嘅一啲語言嘅運用。咁我哋就利用呢一樣嘢咧，去設計一個情景咧，利用去完成學習領域嘅一啲課業嘅。咁喺用 AI 嘅時候咧，我諗大家都會遇到一個問題，就係好多時候 AI 答我哋嘅答案咧，好似好行貨咁。咁但係你又有冇諗過咧？其實係因為我哋問嘅問題都好行貨咧。咁呢個都顯示咗學生其實喺語文思維嗰度咧係可以再優化。咁所以我哋設計呢個課程咧，其實目標就係佢哋點樣透過同 AI 溝通咧，去提升佢哋嘅語文思維。咁呢個都係我哋校本課程嘅第一個階段啦，就係主力就係點樣同 AI 溝通啦，去提升佢哋嗰個溝通啦、解難啦同埋自主學習嘅能力嘅。咁喺課堂上咧，我就準備咗一題問題俾學生去試啦。好簡單，就係佢哋嘅目標咧，就係去日本旅行。咁佢哋會點樣去設定一句 prompt 去幫助佢哋去日本嘅行程咧？咁你會見到普遍咧，佢哋都係唔識點樣去問問題啦。而個 AI 咧就答咗一啲咧好普通或者好 general 嘅答案。咁喺導航案嗰度咧，我哋就會去教學生其實問問題嘅層次啦。咁我哋 set 咗四個層次，令到學生咧一步一步咧去學習點樣向 AI 去發問問題，而得到一個好嘅答案。咁學生經過第一次嘅經歷之後咧，佢哋其實係要追問。咁其實有啲似 design thinking 裏面咧，佢哋不斷去完善佢哋嘅作品啦。但係喺呢一個課程裏面，佢哋就係不斷完善佢嘅作答啦。咁你會見到右邊呢位同學喺不斷嘅追問啦，同埋學識咗問問題嘅層次之後咧，佢開始令到個 AI 咧答到一啲佢想要嘅答案。咁成個課程裏面咧，其實係設定咗好多好多嘅 task 啦，令到佢哋咧進一步去學識點樣寫 prompt 啦，最終嘅目標咧係會達到佢哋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個人化嘅自主學習。咁去到最後，其實我哋有聯繫到唔同嘅科目啦。咁呢一個係電腦科一個例子啦。我哋俾咗學生咧，就係佢哋去學習一個叫 CodeSpaces 嘅編程裏面咧，要寫到一個程序，就係開門同閂門咧，其實要有一定嘅知識基礎先做到。咁我哋就俾咗一個整個程式嘅一個說明書，然後教佢哋擺入 AI 咧，佢哋就會用 prompts 去令 AI 教佢去寫呢一個程序。所以長遠 AI 其實係會令到學生咧去做到一啲更高程度嘅一啲 task， 而嗰啲 task 未必係老師會教得好深入。他們反而是利用 AI 去輔助去完成這件事的。在生成式 AI 除了應用之外，資訊素養都很重要。在教育局的香港學生資訊素養簡介那裡說了，其實各個學習領域包括 STEAM， 在一些創新的教學法裏面，其實他們應該隨著這個科技的發展，他們的資訊素養和自主學習都應該是得以提升的，他們這個的能力。咁另外最重要就是他們要合乎道德地去運用這些資訊。咁所以在這個課程上面，我們都預備了一些資訊素養的一些課業要他們做。有一個 task 就是要讓學生去測試一下，利用 prompts 看一看個 AI 究竟講的東西是否完全正確呢。咁結果學生是用了一些方式令到個生成式 AI 講了一些不合乎事實的東西出來。這件事都可以令到學生覺醒，就
就係原來 AI 講嘅嘢未必係完全正確嘅。咁呢個都符合翻就係喺資訊素養有九個範疇啦。咁其中第一個範疇就係、佢哋點樣好有道德啦，好負責任地去用資訊科技提供嘅一啲資訊俾佢哋嘅。咁左邊你會見到學生嘅反思就係好深刻，就係佢會知道原來咧佢要保持一個叫做慎思明辨嘅態度啦，去驗證AI 俾佢嘅資訊係咪真啦，包括就係去翻一啲官方嘅渠道啦，去對比一啲資訊啦。咁我相信呢樣嘢係去教生成式 AI 好重要嘅一個部分，要讓我哋嘅學生去知道。另外一個就是學術誠信，我們也要讓學生知道就是 AI 給你的東西其實只是一個參考或者一個學習的目的，不可以完全去抄襲。最後其實學生也要知道 AI 對他們將來畢業帶來的衝擊，因為這個對他們的影響其實都很深遠，所以我們給了一些文章他看，然後去作答翻。咁最後其實AI prompt engineering 呢一個其實係一個新職業嚟，咁我哋成個課程係想讓學生知道AI 唔可怕嘅，雖然佢有機會取代咗現有嘅職業，但係其實只要我哋裝備好未來嘅技能咧，我哋將來係可以與 AI 共存嘅。